你好啊，柏生，好耐冇見啦喎。大家好啊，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，好耐冇出鏡啦。你呢排去做咩啊吓？啊，呢次溝女啊？今日由我出鏡啦，OK 啦。咁我今日同大家介紹下呢啲產品。首先咧，同大家介紹下呢個11.4寸嘅呢個平板，係 B-Max 嘅牌子。除埋個殼睇睇。俾大家睇睇啊，就係呢個牌子 B-Max 嘅牌子，就係咁樣嘅包裝盒。11.4寸個 mon 咧係7:5嘅，個 mon 嘅解像度有幾多咧？可以達到2408乘以1720，呢個解像度非常之高，非常清啊！大家睇下，非常之清噶啦。同埋佢嘅 CPU 係咩咧？好多朋友都問 CPU 嘅型號係咩啊？咁我話俾大家知啦，喺呢度 CPU 嘅型號咧叫做 MT6578。MT6578 同埋個 GPU 咧係叫做 ARMG57，呢兩樣嘢係唔同嘅嚇。咁佢嘅內存有幾多咧？佢嘅內存咧個儲存空間咧有256G嘅。咁佢嘅運行內存有幾多咧？可以達到24G咁多嘅，即係24+256咁多，好勁啊！呢個配置非常高噶啦。即係24+256G啦。係啊係啊係啊，呢個配置咧可以達到可以滿足晒大家幾乎90%幾嘅要求都得噶啦。你無論話睇電視啦、睇電影啦，或者打機啦，打機唔係打嗰啲普普通通嗰啲機，打嗰啲好大型嗰啲機啦，比如話咩和平精英啊、咩王者啊都可以非常流暢啊！呢個咁勁。係啊，呢個要求咧可以達到大家所有要求，同埋咧我哋可以同大家裝天馬遊戲。天馬咧，但天馬要另外收錢㗎嚇，因為我哋天馬咧要入卡。天馬咧我哋會入256G嘅高速卡，唔係128G嘅低速卡。我唔推薦，我哋會裝最好嘅俾大家，256G嘅高速卡，同埋咧包埋個遊戲手柄。咁裝個天馬咧收大家200蚊，即係我哋收翻個成本費㗎。依家大家都知啦，個內存卡價錢升到咁高，係咪？256G高速卡咧，一張內存卡都百幾蚊㗎啦。咁呢部機咧，除咗可以打天馬遊戲啦，同埋其他遊戲之外，仲可以做咩咧？比如話大家想睇下電視啦、睇下電影啦、科幻劇啦、動漫啊嗰啲，全部都得㗎。仲有 N 加 D 加嗰啲好多嘢。非常之 OK 㗎，非常掂㗎呢部嘢。仲有 YouTube 啦，YouTube 咧我哋仲有冇廣告嘅 U 添啊，冇廣告俾到大家添嘅。所以咧大家買呢部機咧就有咁多嘢，好抵㗎啦。咁呢部機除咗呢個跟機嘅呢個機套之外啦，咁佢仲有 keyboard 啦，就好似咁樣嘅 keyboard 啦。藍牙 keyboard 啦，仲有支電容筆啦，仲有 mon 貼啦，仲有 mouse 啦，成套嘅，總之成套嘅。咁呢個價錢具體幾多咧？我再講多次，呢個價錢成個市場都係統一價錢1280，係1280。呢個價錢全部都係統一嘅，大家去邊度問都係呢個價錢。咁呢個可唔可以插卡咧？可以，佢仲可以插2張添。插2張卡，即係 WiFi 藍牙版咯，仲係插卡版咯，2合1咯。你出街嘅話咧，比如話你插張流量卡或者電話卡，就可以用你嗰種手機卡嘅流量咯。或者咧，你連你手機嘅熱點都得㗎。咁你喺屋企就連 WiFi 就得啦。你插張卡嘅話，仲可以當埋電話打都得㗎。哇，咁都好勁喎！咁想問下柏生嚇，有冇一個可以下載啲睇劇㗎？可以，我哋都有。都有係咪？好多朋友咧，佢要求話
比如話佢去旅遊坐飛機嘅時候，因為飛機上面冇 WiFi 啊嘛，係咁佢想下載啲電影到呢部機度，係佢喺飛機度咧想睇下啲電影、睇下劇集嗰啲咧，我哋得唔得？我話俾大家知，都得冇問題，仲有一個想問嘅咧，可唔可以睇到短劇啊？可以。因為我依家好興短劇特啊，別係女性啊，真係中意係啊好！興短劇啊！依家我哋都可以睇到短劇，咩短劇都有。咁就超勁啊！我係好中意睇噶啦，睇唔晒㗎啦，你哋係咯而家睇唔晒㗎，入邊啲內容。大家過嚟過嚟睇下咯，過嚟享受下，體驗下。體驗下咯，唔嗯體驗唔知道，過嚟睇下先都得嘅，冇問題。嗯，好，真係好靚好靚，過嚟玩下拍生啊係啊，過嚟玩下拍生或者，Lucy 都得。另外 Lucy 啊，好啦，咁接落嚟咧，我會同大家介紹呢一隻係咩咧？唔係對講機，睇上去好似個對講機咁樣，其實佢唔係對講機嚟㗎。咁佢係咩咧？佢係叫做Signal Detector。哇，英文啊，拍生你真係超勁啊！英文麻麻地嘅嚇，大家唔好哇笑我啊塞！即係咩咧？我哋叫做咩咧？叫做探測器啊！咁哦佢，探測啲咩咧？比如話我哋去旅遊啊，要住酒店啦，嗯，驚人偷拍啦，驚人偷裝攝像頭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就可以用呢部機咧，測試到呢間房入邊係咪真係有啲偷拍嘅設備啊？紅外線咯，用佢呢度咧有紅外線功能，佢仲有係好多功能㗎。佢如果探測到嘅話咧，佢會報警㗎，會響，會響㗎。嗯，所以咧就比較帶呢嚿嘢出去旅行咧，就比較瞓得比較安心啲咯，比較放心啲咯。咁佢仲有唔止可以探測呢個攝像頭啊，佢仲可以咩咧？仲可以探測叫做追蹤器， GPS 追蹤器啊。係比如話人哋喺我哋身度啦，或者喺我哋架車度啦，偷裝嗰啲追蹤器啦，咁我哋都可以用佢探測到㗎。如果有真係有裝啲嘢喺我哋車度啊，或者身度啊，或者喺邊度咧，我哋都可以用佢嚟探測，可以揾到佢出嚟㗎。所以佢功能非常呢個唔錯喎，係咪？係啊，因為過年啦，大家要去玩咧，都係適合下，係啊，就比較放心啲。即係有備無患啦。咁呢個唔記得講價錢添，呢個價錢係幾多咧？呢個價錢俾到大家係180蚊， 180蚊計到佢。咁呢兩隻咧，亦都係探測器嚟㗎，只不過佢唔同款啫。呢兩隻比較簡單啲。睇睇，嗯，呢兩隻比較簡單。係佢都一樣咧，可以探測到 GPS 嗰啲追蹤器啊、定位器都可以探測到出嚟㗎。呢個佢都係同一個廠嘅，只不過唔同嘅款，個款式唔同，係款式唔同啫。咁呢兩個係幾多錢咧？呢兩個嘅話一樣同樣嘅價錢俾到大家係128蚊。128， 128蚊就可以睇到佢啦。好，大家有需要㗎就過嚟睇下咯，係咯，因為都可以㗎呢幾個。係啊。大家有需要呢個探測器咧，都係可以過嚟我哋鋪頭睇下吓。仲有呢一個追蹤器啊，哇！柏生你今日我要放一個追蹤器喺你身上先得。嗱，呢個咧細隻嘅 GPS 定位器啦，可以放喺我哋嘅包包度啊、褲袋度啊，或者有啲人屋企有細路仔嘅話，防止佢迷失路啊，我哋都可以喺佢身上放喺書包啦，係咪？放一個就可以咁樣精準咁定位到佢喺邊度嘅位置。係呢個係可唔可以即係安卓同埋水果通用咧？呢個係通用嘅，呢個係安卓系統啦，同埋水果嗰隻 iOS 系統啦，呢兩個系統都可以用噶。嗯，
咁呢個價錢係幾多咧？俾到大家係88蚊， 88蚊啊！係啊睇有咩唔同細細咧？隻，哦，係喎，新嘅佢仲係無線充噶，係啊，仲係無線充噶，好靚嘅呢個好似個咩？好似個咩？唔講啦，發菜，好方便啦。係。柏生，你揸住呢一個係咩嚟噶？呢個咧係老人家嘅福音嚟㗎。福音咩福音啊？睇睇呢個就係助聽器啦。睇下好冇？咁得意嘅吓，呢個助聽器，係哇！啊，簡簡單單塞住耳仔，因為老人家如果耳仔有啲需要呢啲助聽器嘅咧，越簡單越好啦。操作嚟講咧，有啲太複雜佢唔識操作㗎。呢個只要你塞入去嗱，非常簡單，塞喺耳仔度咧，非常簡單。然後咧撳呢個開機就得㗎啦。佢呢度有個開機掣喺呢度，撳住佢開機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第細音都喺度跳係咪？係啊，第細音咧都喺呢度調，撳一下，撳一下，一下咁樣撳。哇，好簡單喎！好簡單。向上調咧都係撳呢度，向下調咧亦都係撳呢度。即係你向調大聲嘅時候，撳下撳下，調到最大聲咧，你再撳咧，佢又會慢慢咁細聲。即係由1到4，又由4到1咯，咁樣咯。都喺呢度撳，非常之簡單易操作，而且佢仲有一個非常好嘅係咩咧？有啲助聽器咧，一開機咧就有一個點樣講咧，叫做回音非常大嘅聲係嘛？係啊，咁呢隻唔會啦，一開機帶上去或者帶上去先開機都得。係喎，呢個帶上去先開機都 OK 喎，就唔會話嘰嘰聲咯。因為我哋之前有一個係有中意成日會嘰嘰聲係咪？聽得好清楚啊！呢個睇起身好似耳機喎，係單邊噶吓，因為有啲人唔需要雙邊，單邊就夠噶啦。所以咧，好多人都想玩呢個單邊嘅就得。但係你如果兩邊都需要嘅話咧，咁要呢一款嘅話就唯有買兩隻啦。買兩隻係咯。係呢一個睇起身就好似耳機咯，唔會睇出係助聽器咯，係咪？係啊，非常之輕便又簡單操作。咁充電係點樣充嘅咧？充電咧，佢呢度有一個充電器，你用完如果唔想用嘅話咧，你除落嚟放入去咁就得噶啦。哦，咁樣。你只要保證呢個充電倉呢度有電就得噶啦。如果冇電嘅話咧，用 Type C 線一插搞掂晒，好簡單噶呢個。唔錯，呢個新嘢啊！呢個價錢係幾多咧？係240蚊，俾到大家240蚊。好，細細隻。咁你隔籬呢一個又係咩啊？而家睇睇。呢個又係一個新產品嚟啦，高科技產品啦。睇下呢個咧，嗱，呢個係一個無線充支架。無線充。咁佢用喺邊度咧？主要係用喺車上邊。咁有啲朋友佢話唔想用喺車上邊，咁用喺屋企上邊，屋企入邊都可以用噶。即係喺屋企度都可以用啦。佢主要咧就用喺車上邊比較多，因為佢有配一個呢個。哦，呢個勾住出風口嘅。呢個咧佢呢個有個勾啦，可以勾住出風口，然後鎖緊佢咁就得噶啦。係。咁呢個佢點解要設計成咁樣咧？因為佢最大嘅特點係可以放到嗰啲接屏嘅嗰啲手機啊。係。譬如話三星嗰款啦，或者華為嗰款接屏嘅啦，三接屏、兩接屏嘅嗰啲手機咧，呢個就可以放到啦。你睇下佢放大出嚟。哦，係喎，有好闊㗎，因為之前我哋賣嘅都係只可以話係水果嘅嗰啲款嗬。之前嗰啲咧，佢又唔支援唔到嗰啲接屏嘅嗰啲手機，咁呢個咧就可以支援到嗰啲接屏嘅手機啦。係，非常好嘅呢個。咁佢咧，你要需要充電嘅時候喺車度插條Type C 線啦，
插喺呢個位置啊，插黐線插上去之後咧，你個手機靠近佢嘅時候咧，佢會自動感應嘅。其實我哋唔使去用手去點佢嘅，佢會自動感應嘅。咁你要攞出嚟咧，你呢度一撳，佢就會咁樣彈開，你就可以攞出嚟，非常方便噶。又可以當支架，又可以同手機充電。可唔可以旋轉㗎？呢一個可以旋轉嘅呢個。喺呢個位置都係可以旋轉。係啊，你要撳住佢，因為佢冇充電啊，充電啊，佢要轉㗎。呢度咧會轉嘅，呢個係會轉嘅，係啱啦，即係你可以咁樣，可以轉直咯，成直嘅呢個角度啦，係打橫啦，打係直啦，都得嘅，都可以喺呢度調校嗱，大家睇下，非常方便。咁呢一個幾錢啊？柏生，俾個靚價錢啊！我會再包埋呢個俾大家㗎。哇！呢一個喺屋企都可以用㗎喎。呢個咧喺屋企都可以用啊！你可以吸喺你嘅台面度啦，或者玻璃櫃台度啦，喺屋企就可以用啦。咁喺車度都可以用啊，都可以吸喺玻璃啦，或者吸喺你個車嘅中控台上邊啦，都 OK 噶。佢呢度咧有磁吸，有磁吸係真空吸，仲可以咁樣黐住喺度都得㗎，冇問題㗎。咁包埋呢個幾多錢咧？88蚊俾到大家。88蚊，哇，好抵喎！好抵㗎啦，呢個價錢。新款啊嚇，呢個最新款呢個最新款嘅。之前咧就係話唔可以咁樣打直打橫，佢就係一個角度就只可以打直㗎啦。咁呢個咧就功能多啲，同埋佢充電速度都好快，係支援到15W嘅充電速度嘅，好抵㗎啦，88蚊，大家需要嘅話咧就過嚟睇走佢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咗咁多樣嘢啦，平板、探測器、GPS 定位器同埋車嘅無線通。咁大家如果有需要嘅朋友咧，就過嚟揾我哋，揾我柏生或者揾阿 Lucy， 或者咧加我哋微信或者訂閱我哋嘅頻道 Lucy 利和通。仲有一個WhatsApp 都可以加下，可以㗎，同埋微信係同一個 number，所以大家可以一齊加㗎。呢個卡片俾大家，大家可以 keep 下圖啦，加我哋微信，隨時聯繫我哋。